唔係係啦，我哋今日又嚟第二轉嘅呢個 podcast 節目啦。我哋個節目名係咩啊？乜都 up 係啊，乜都 up 啊！歡迎大家又嚟到睇我哋第二集嘅乜都 up。咁啊，都係開頭都吹下水先啦，係咪？係啊，冇錯。咁啊，不如講下早排你同屋企人去旅行啊。係，你又知嘅？我你知啦，你嗰啲直播咁受歡迎，咁我一開個 IG 就見到有。屌你啊！你有我自己 IG 噶嘛？你睇到啦，又關翻我直播事。你自己 IG 冇 post 㗎？我冇 post 咩？我有 post 去旅行嘅咩？冇，我有。我都係我。哦，即係你唔留意我私底下我啦。我唔需要啊！你咁多出現嘅時候，咁就是但開 IG 都話 YouTube 啊，都唔乸係，都唔小心會見到你啲嘢㗎啦。即係同你唔係好多相處，都會知道你做緊咩㗎啦。哦，好，即係喺街啊，又係見到啊。都得。咁你講下咧，你。咁係啦，咁啊，好玩呢，同屋企人去旅行其實。同屋企人去旅行有咩做啊？其實即係我自己就真係好少嘅。不如你講下你對於即係你咁樣問我啦，我突然間一時三刻咧，我諗唔到點答你。不如你講下你覺得同屋企人去旅行係一種咩諗法？嗱，首先就即係工作繁忙啦，生活勞碌啦，好少有機會去到嘅。咁加上你又可能你首選一定係同朋友去啊，或者同伴侶去啊，即係都會好。冇嘢嘅，好少會話同屋企人去噶嘛，即係首選都唔會係啦。咁就又覺得同屋企人去，屋企人又未必同自己中意玩嘅一樣啊。即係大家個生活節奏啊，或者玩嘅 style 未必同啊。即係佢中意 shopping 啊，即係可能屋企人又未必中意。咁去食嘢啊，屋企人可能未必中意食啲好重口味嘅嘢，屋企人可能未必中意。即係你會諗好多呢啲嘢。加上又真係好似啱啱話啦，首選一定唔係同屋企人，即係有咁啲諗法啦。但係我覺得應該未必啱嘅，未必好嘅。咁所以你唔會真係揀同屋企人去旅行咯。即係當你咁難抽到時間嘅時候，咁所以我就好奇啦。一入你直播就聽到你話同屋企人去緊旅行咁樣。咁啊，你都係一個生活大忙人啦。咁雖然嗰啲生意就蒸蒸日上啊，即係有好多嘢做啊咁樣。好嘅嘢唔介意你講多啲。係啦，都咁忙啦，都可以抽到時間同屋企人去旅行。咁係被逼啊，定話其實你自己都想嘅。咁加上係去嘅時候係咪 enjoy 嘅？唔係，其實我明你呢個諗法嘅。其實好多人或者我同唔同嘅人傾偈，都好多時得到啲 message 咧，就係話，唉，我要同屋企人去旅行啊，要同兩老去旅行啊，或者係要點啊，又要 plan 啊，又或者係特登好似帶佢哋去，好似講到好似咧係要滿足下屋企人咁樣咁先去嘅。咁就變咗好似唔係好自己意願咁啦，同你頭先講嘅一樣啦。咁但係喺我嘅角度嚟講呢，我覺得呢，我都曾經有呢種諗法，即係我係以前可能早多，我諗十年前或者10零年前啦，我都仲會有呢種感覺，覺得喂，去旅行啊係同 friend 去啦，咁先過癮啦，去探索唔同地方咁樣。咁點會係同屋企人去呢？又或者其實即係大家未必啱玩啊，或者陪佢哋會唔會係要去啲睇啲咩景點啊，或者齋影相咁樣好悶啫。咁但係呢，到咗即係可能而家咁上下成熟啦嘅年紀啦，OK。我又覺得咧唔係嘅喎，我好 enjoy 嘅喎，好開心嘅喎，即係好開心有呢個同屋企人成家，即係因為我唔係淨係同我阿爸阿媽去啊嘛，我仲有我家姐咁樣嘅，咁我都好少透露講，咁俾我講埋，咁即係4個人一家4口咁樣去一個旅行，即係你有一種咧好重拾一種童年嘅感覺嘅回憶。即係阿爸阿媽湊住你啦，即係阿仔食個拉麵先咁嘅。唔係又唔能夠完全咁講，但係都有一種咁嘅感覺。即係我相信啦，人生即係如果即係正常嘅一個成長嘅環境嚟講啊，即係你會覺得你童年時嘅光陰係好愉快噶嘛。即係你會即係阿爸阿媽湊住你啊，或者各樣嘢啊咁樣。咁你咁樣一個咁嘅旅行，雖然其實即係而家大家成長咗都係互相照顧嘅階段啦，但係你都會有種感覺，哇！我哋一齊去玩喎，其實都
幾 enjoy 喎，幾有翻嗰種感覺係哇幾歡樂啊，自己可以做翻一個好似小朋友咁嘅角色啊。但係咁當然即係可能去唔同嘅地方，大家都要互相照應一下啦，唔會依賴佢哋啦，已經去到。咁但係我會係 enjoy 咯，我會係 enjoy 個感覺咯。嗱，因為我就真係好少，即係好似你話齋，即係童年時可能10零歲讀書嘅時候，又有少少被逼啦，但係就咁樣你去旅行唯一就跟阿爸阿媽噶啦，咁佢哋帶去嘅，咁但係嗰啲記憶咧都好依稀，即係有一種可能被即一向都係被照顧啦，咁佢哋都係被照顧啦。咁我而家冇咁樣做，就會預示去到會唔會有得爭執啊？去到會唔會佢中意玩呢啲啊，老人家先玩嘅，我真係唔中意。咁我真係好少咁樣做啦。咁當你真係做咗啦，去咗啦，咁其實係有咩做咧？其實我就覺得會有爭執啦。我咁講啦，我都分享翻少少先啦。點解我話早10年唔會咧？因為早十零年前咧，都成日係中意同啲朋友去呢去玩嘅，即係喺香港又好啊，即係晚晚又去飲酒，又或者去食嘢，又或者總之去玩啦，唔知去邊度都好啦，或者去個離島，去個旅行都好啦，一定係咁樣嘅。如果咁啱撞正話屋企人話想一齊去旅行咧，跟住咁啱撞咗同啲 friend 嗰啲 gather 十幾廿人嗰啲咧，就會哇好唔好老脾啊，好嬲！我試過有一次咧，有種即係有一次我經歷係點咧？我諗翻起我都覺得自己有啲仆街嘅，唔知點解。係啊，真係嘅。咁嗰陣時好應該係可能23、4歲咁樣嗰啲年紀啦。咁跟住咧就係咁啱嗰期咧就係船 P 夏天咁樣樣，連續唔知有兩三個船 P 咁樣樣，我有一兩個係啊，唔係嗰陣時都冇咁大隻啦咁樣。咁唔知點解連續有1、2個船 P 咧都係去唔到嘅。咁啱去到第3個船 P 咧 OK 夾到去啦，點知原來唔記得咗，即係約咗屋企人要去個旅行，係啦，可能去幾日咁樣樣。咁跟住即刻個人咧係，哇，好嬲啊，好掹憎啊！點解會約咗屋企人？點解約咗屋企人？點解唔係去啊？操到一身肌肉啊！我要去船 P 啊，咁樣樣噶嘛。但係哇，跟住咧就係最終點咧？最終我真係冇去到嗰個旅行。但係你去旅行，你係買晒機票、酒店係好貴嘅，船 P 咪幾嚿？最終放飛機嘅。約咗啫，因為可以即係好即時去買咁樣嗰啲。咁但係跟住總之我就係冇去到。但係而家諗翻起咧，我就覺得哇，真係都船 P 呢啲嘢成日都有得去啊。係咯，都唔應該要咁樣樣，個個夏天都會有得去啊。咁因為即係唔係你要諗一樣嘢嘅，我唔知啦。可能如果你而家係後生或者好靚仔，你一定唔會認同我嘅諗法。我就覺得同屋企人嘅時光咧係都好珍貴嘅，唔知點解。有冇咩嘢？即係大家都即係我哋乜都 up 啦，就係想即係大家都係好似30歲嗰個轉捩點啦。都係唔係？我覺得未咁快，但係我可以先同你講下，譬如我今個旅行去同佢哋做咗啲咩啦。咁其實我啱啱好似去咗大阪啦，咁我同佢哋真係其實好 hea 嘅，好 chill 嘅成個行程，冇話特別要 plan 邊啲地方。咁可能一開波係落大阪去咗京都，咁去京都去啲神社度睇下啦。我真係好 enjoy 同佢哋喺唔同嘅位置影唔同嘅相咁樣樣 ，OK 嘅。而家係咁樣，可能佢哋幫你影，老態咗啦，唔係一齊影，一齊影嘅 OK。咁佢哋都幫我影。咁跟住咧，我哋又會再翻咗大阪啦，就去咗世博啦。咁世博有好多人都踩話，哇，又貴又唔抵又逼啊，入唔到啲館咁樣樣。大家去 enjoy 下成個環境啊，睇下，我都覺得幾開心嘅。咁樣就係不停咁樣過住就係食影相、周圍行嘅狀態，又冇話特別，唔通要捉佢哋一齊去環球影城啊，玩機動遊戲啊，排隊又排到啲人啊，唔通玩 Mario 啊，咁一定唔會做呢啲嘢啦。咁但係我又冇乜話好反感，我覺得因為我覺得可能同朋友做嘅，咪同朋友先做咯，同屋企人做嘅咁咪做翻你同屋企人做嘅嘢咯。因為始終人嘅即係一日24小時只喺度閒嘅嘛，即係好似你咁約晒船 P 又撞咗去旅行，咁好難取捨嘅嘛。即係啱啱我又翻上我問嗰個問題啦，就係即係好似最初就係覺得應該要揾 friend 先啦。咁而家就去到一個位我覺得好似屋企人嗰個排位都應該要高啲咯。因為我自己都係經常會忽略屋企人嘅人嚟嘅。咁都係最近
意識到，好似不孝啊，其實不孝係啊，不孝不孝啊，真係不孝。係啊，但係都最近開始發覺意識到其實係需要抽多啲時間陪屋企人，好似即係老土啲講就，好似啲時間冇乜幾多啦，即係屋企人都老啦，即係又發現好多啲新聞又即係有啲人又會突然間走咗啊，又突然間好似失去咗身邊嘅人啊，就會睇得多啊，人生閱歷大咗就會覺得，好似係要時間陪下咯，即係始終都係細細個照顧住你，即係好似功利啲咁講係要去還嘅係咪？還債啦，咁始終。細個都待你不薄嘅，咁我想問下啦，即係你啱啱就細個唔想陪，去到而家覺得要陪啦，有冇話覺得中間係因為啲乜嘢經歷咗啲乜嘢就有咁嘅轉變或者咁嘅諗法咧？有咩轉變或者諗法啊？我覺得我以前呢，我由細到大呢，咁我屋企人都真係幾好嘅，即係相處幾融洽嘅，同埋都係嘛都見到添，係。真情咁樣啦，成家人都喺晒度嘅，睇個波就好似開演唱會咁啊，成家咁樣，好多人嘅，係一齊尖叫啊，係冇錯冇錯，你都去我屋企睇波啦，睇過唔少次啦，世界盃啊成日都睇㗎啦，咁啊一家大細即係好難得啊，即係大家又會有兩句啊，喂食包薯片一齊嚟啊，咁樣又唔會瞌眼瞓，就喺度真係哇！仲要傾得即係你屋企人真係好好嘅，真係可以傾得到。應該點講？我覺得幾特別嘅。我覺得喺我當年呢，即係其實每個人成長都有一個反叛嘅時期㗎嘛，一定總會有嘅。但係睇你幾反嘅啫。咁但係我覺得喺我反叛嘅時期呢，因為我真正嘅反叛呢，其實就唔係讀書嗰陣時。我讀書嗰陣時都其實真係冇。都算係幾怪，我覺得如果對比上拉個 curve 嚟講，都係唔錯嘅。係啦，又翻教會，係啦，又打教籃球，打籃球，又跑步，係咯，即係喺中學嘅成績都算名列前茅啊。咁但係拉個 curve 咧，係啦嘅咁嘅樣啦。你都真係睇身邊嘅人同埋嗰個教學師資咁樣，你都算即係你比較翻學校裏邊係真係唔錯。唔係咁，所以我就講啦，我係喺中學嗰段時期，可能18歲之前，其實我都冇乜點反叛。我真正反叛係可能我出咗嚟社會做嘢，跟住有好多時就係總之夜晚唔翻屋企啊、成啊咁樣去玩啊、成啊，但係都已經有經濟自理能力㗎，都唔使好靠屋企人咁樣。咁所以其實就算去到嗰個時期呢，即係我啲屋企人都冇好話點樣去鬧我話我覺得我有冇學壞咁樣嗰啲嘢啊。因為個問題就係你去到嗰個年紀，其實已經係。即係識得自己治理自己嘅啦嘛，咁所以佢最多就係唔好去咁夜啊，即係翻嚟飲湯啊咁樣嗰啲嘢啊，識咁多女仔啊，咁就冇乜點講啊，冇乜介懷嘅，都見過好多個，識多啲啦，好啊，識多啲朋友好事嚟嘅，見過好多個我啲女朋友啊，都咁樣樣，係啦。咁其實就冇乜啲咁嘅問題，即係我覺得係因為我喺成長嘅階段冇乜同佢哋有大嘅爭執。曾經有一段時間，可能係我臨創業之前比較迷失啊，好迷惘啊，唔知應該要做啲乜嘢嘅時候，就可能會爭執多啲，因為佢哋好擔心，哇，究竟你點呢？你遲啲會唔會做唔到啲乜嘢啊？或者會唔會你嘅未來會唔會照顧唔到自己啊？咁嗰時好多擔憂，就會有好多衝突，好多爭執嘅。咁但係呢，咁又好彩啦！呢幾年碌過咗又 OK 啦咁樣樣。咁所以我覺得一直以嚟我同屋企人嘅關係都幾好。咁就導致我喺即係越嚟越忙，年紀大咗嘅時候好順理成章，我就會諗翻轉頭以前啱啱可能出嚟社會頭嗰段時間，年青嘅時候真係掛住玩，就冇乜點樣去諗去要陪佢哋啊，或者要做好多嘢啊咁樣。咁我都覺得如果而家個經濟能力係 OK 有翻咁上下嘅。我就相反，反而係想陪翻佢哋多啲，想一齊同佢哋去到即係度過一啲時光啊咁樣樣，咁就咁樣諗。所以你話係咪還呢？其實我又唔會咁，因為可能我自己個成長歷程係真係比較溫和啊，叫做成件事情，我自己覺得。不如你呢？咁你呢？你又點樣樣呢？你好似都話你即係成長又唔係。即係冇話咁大感受喎，你頭先都講到。其實我諗我都其實我都未至於還嘅，即係我都好奇啊。其實真係因為咩事咧？即係好似過咗即係一個即係。唔係，等陣先，譬如我問下你先，你同你自己屋企人嘅關係如何啊？
其實我就真係好少見我屋企人嘅，而且就真係因為大家唔係一齊。由幾時開始少見你屋企人？即係咪即係你而家自己一個人住啊嘛？而家係搬咗出嚟之後就少見。一嚟啦，即係始終你唔係一齊住啊！你以前細個一齊住嗰，晚晚翻屋企一定一齊食飯嘅。就算你話唔係一至日都會一齊食，即係總有幾晚你都要翻去。同埋你細個嘅時候你冇錢噶嘛，咁你始終都要黐住屋企食啊，慳翻啲啊咁樣。咁你呢啲你一定會晚晚都見。咁去咗而家大個，即係出咗嚟住啦，咁又唔係同屋企人住嘅時候，咁就真係見嘅機會少咗，而且你又工作多啊，而且我本身又係做 freelance 啦，咁就所以你接 job 啊嘅時間你都好唔定時，即係有機會可能啊早兩日先收到通知，可能我今日要開工嘅，可能我前兩日先收到通知，甚至乎更趕嘅，可能琴日先知道個確實時間。咁基本上佢可能會 call 到我夜晚好夜嘅，咁你都根本就即刻你可能同唔到屋企人食飯，即係你甚至約都唔敢約，因為你驚約咗又要推，咁更加衰仔啦咁樣。咁所以就去到變相去到呢個時間就會直接就真係去到當日發現冇啦，冇嘢做啦，咁就。打俾阿爸阿媽，喂食個飯啦咁樣，好撚多藉口嘅，唔係藉口，滿都係藉口，真係唔係藉口，即係當然係嘅，我都覺得其實係藉口嚟嘅，即係我當然都唔係忙到話每日都會有嘢做啦，有啲時間你都會知道可能嗰兩日嘅就點都唔會嘢做，其實你要約就點都約到嘅，咁但係都會係咯，好似你咁講，可能真係藉口咯，見就想見嘅，亦都覺得呢個時候係應該要陪多啲佢哋啦，見多啲佢哋啦，但係都係充斥住藉口就會不如放假。唔係我係覺得係個心理上你係諗緊啲嘢，究竟即係你有咁多嘅理由嘅時候，你有冇諗過你係咪有啲乜嘢嘅感覺，覺得你會令你有咁多嘅理由去到唔見佢哋？我覺得就應該其實係啲乜嘢？我覺得自己因為始終工作上邊冇你咁順利啦。喂，屌大佬！我而家喺度同你滴滴緊嘅你嘅心理關口。我而家好滴，我就係入緊去啦。我而家就係講啲真嘢出嚟。OK， 唔係即係嗱，做一個例子比較，即係工作上嘅有冇咁順利啦？好似又揾朝唔得晚下嗰啲啊，又好似工作唔多，揾得唔好，即係覺得自己都覺得未夠順利，未夠成功啊！咁你當你面對屋企人嘅時候，可能食飯啊，咁你始終閒話家常，最中意問：做嘢點啊？呢排喂咁工作順唔順利啊？喂翻工嗰度，聽日使唔使翻工啊？咁樣，跟住呢啲好多對於我自己嘅工作嚟講，就好多難言之隱啊，會覺得又有壓力啊，又或者自己都會覺得屋企人會唔會擔心咧？即係話俾你聽，我聽晚冇嘢做喎，冇工開喎，又或者好似呢排都唔係咁順咯，你就會好擔心到底咁樣講咗，屋企人會唔會好擔心你啊？又會覺得哇係時候要呢個歲數咯喎，即係即係啲人講話仲搭公車，梗係要揸車嗰啲咧，好現實，好老土嘅諗法。買咗車未啊？係啦，我未咁樣，我未係啦，咁就會擔心呢啲嘢，所以你就會約嘅時候都會驚，我出到嚟係咪要傾呢啲啦？即係啲人好怕嗰啲啊嘛，拜年咧，即係收利是啊，俾唔俾啊咁樣？喂，俾嗰陣時候，喂結婚未啊？揸住個利是咁樣，喂下年結婚咯咁樣嗰啲，咁就會好擔心呢啲要傾呢啲嘢啊，就會開始想避咁樣咯。雖然我啱啱都有個嘢想講，就係話，你嘅屋企人應該唔會咁樣嘅，即係除咗關懷你未必，但係始終都係嗰句，同佢哋一齊成長嗰個係你啊，應該最了解佢哋，會唔會講出呢啲説話嘅，所以你自己就會知道有冇呢個壓力喺你個心目中形成。我自己覺得佢哋確實係關懷，即係大家，我諗大家都係屋企人都係關懷佢，所以先至會問呢啲問題嘅。咁當然都唔會諗到我會造成咗佢好大壓力啊。咁我主要都係即係好似屋企人都係想關心你，驚你會唔會生活得唔好啊？或者未來會唔會有一個伴侶陪住你啊？等等，我諗佢哋都係出於關心。到呢個年紀，你都會發現其實係嘅。但係就你都會見面嘅時候，都會有啲或者約嘅時候，都會有啲驚，唔係好想面對呢啲嘢係。可能真係未必來自於屋企人嗰個諗法，係你自己都未必去面對到。
咁但係就去到呢個年紀嘅時候，你都會突然之間，好似即係細個唔會諗咯，即係係咪應該要放低呢啲嘢啊？係咪應該其實你都知屋企人係關心你啫。咁其實好多嘢，即係陳奕迅首歌都有講嘅。Shall we？其實都係唱埋落去啊，唱埋落去啊！我唔記得歌詞，唔好意思。就其實都係應該有咩咪攞出嚟講咯，即係係啊，自己唔夠叻仔啊，即係做得未夠好啊咁樣。哎呀，嚟緊會再好啲噶啦。其實我諗你講出嚟，佢哋又唔會真係俾壓力你。其實我諗佢哋都好願意去聆聽，或者俾啲忠告你啊，或者係喂。點樣再做好啲啊？幫下你啦咁樣，我諗佢哋都其實係有呢個諗法嘅。同埋有時唔好諗到咁複雜啊！其實幾個月冇見都係想見翻你一次啫。即係其實可能乜嘢都唔使講，乜嘢都唔想講啊！即係冇乜 advice 啊，直頭冇咩想同你，即係冇乜嘢想喺你嘅生活壓力上面再加添任何意見，只不過係幾個月冇見啦。見下安好嘛，大家咁樣食翻餐飯，係即係可能傾下個餸好唔好食啊，即係見下食下嘢瘦咗喎呢排，喂食多啲啦咁樣。咁我諗其實都係咁嘅，即係未必真係話我想知道你最近點啊。咁當然我諗佢哋都會擔心或者想知嘅。但我就真係我好好奇，真係即係我哋呢個年紀，即係去即係呢咁樣係咪一定會突然間就會？諗翻起係咪應該要陪我啲屋企人？我真係好想即係大家有機會即係可以發表下講下，即係可能聽到佢留言講下，我哋聽下，即係會唔會都有啲咁嘅諗法咧？即係或者好似我咁，我就覺得面對佢哋好大壓力。咁你哋係因為咩唔敢？我有少少一個諗法啦，即係我就唔係壓力層面啦。即係譬如我講下，即係其實咧，我去到呢一個階段咧，我人生呢個階段咧，我係好中意黐住屋企人嘅，即係你話我即係哇咁嘅年紀仲裙腳仔咁樣，即係點樣都好啦。我唔係好介意，因為我翻工基本上我已經一日可能10幾個鐘都要自己，其實我都唔會對住佢哋，可能好夜先翻到去見到佢哋1-2個鐘，佢哋又瞓晒覺咁樣，又或者有時翻到屋企佢哋都瞓晒覺，所以基本上我係好中意就係黐住屋企人嘅，即係如果一有時間有機會的話，其實咁樣幾好，因為係咯，幾好，我自己都覺得幾好。咁原因係因為有其中一個感覺咧，我就係覺得咧，即係當我而家仲有機會咁樣去貼近佢哋嘅時候咧，我覺得俾到一種我覺得年青嘅感覺，就好似我話去旅行同佢哋一齊會 feel 到一啲濃齡嘅感覺。我哋覺得好奇怪啊！人哋嗰啲老女人咧係黐住啲僆仔啊，諗住返老還童啊，你就係黐住啲老人家。我覺得呢個係錯誤嘅，因為個問題你同啲後生仔玩，你覺得自己會年青啲，但係其實當你意識到你同啲後生仔玩嘅時候，你就更加大個，你就更加年老。哎呀，你明唔明白？玩呢啲嘢咁樣，我唔知咩嚟啊！但係個問題就係，如果你同啲年紀大啲嘅人，或者唔係講呢樣嘢，即係同屋企人啊、同父母啊，你就永遠都覺得自己係一個細路仔。即係所以個心態上，你永遠都覺得自己會 young 啲。咁因為其實大家都不可避免係有一個階段，就係話你嘅屋企人可能終有一日會同你離開㗎啦，即係大家離散聚咁樣樣。咁所以其實你去到嗰陣時，你自不然你個人就會再進入另一個階段，真正大個，真正成為你人生之中嗰個家庭啊，又或者身邊嘅人入邊嘅一個大人咁樣樣，你就會真正成為。咁所以我覺得呢個階段我就會特別珍惜係我屋企令到我塑造到我成為一個點嘅人啊。點解我而家可能去到成30零歲啊？點解個人都仲好似靚仔咁嘅？心態上啊，我唔係講個樣啊，個樣就唔需要講㗎啦。你覺得我30尾又好40又好，我都唔係好介意。但係我就覺得自己個心態上咧都仲係好 young 嘅，好有活力嘅。啲肌肉仲脹卜卜。係啦，即係所以我就覺得呢個係我同屋企人相處帶俾我嘅一個好處或者乜嘢，咁你至可以更 keep 住有個活力咁樣樣。係，你啱係嘅。你啱講到即係屋企人塑造咗你啲嘢，我呢個我想一陣間再問。但係其實我突然間咧有個問題好想 pop 出，因為我自己有呢啲嘢，即係我即係同屋企人食飯啦，或者見到屋企人啦，
唔知硬係咧啲脾氣就好鬼死差，即係咧當然啦，佢哋有陣時都會即係你始終佢係你長輩阿爸阿媽咁樣，即係可能喂食飯啊咁樣兩隻手揸住個碗啦，咁你就一聽到呢啲就燥噶啦，即係就算佢唔講呢啲，即係可能問下你嘢，你都會開始嘈，喂你唔好煩啊咁樣。你係咪因為覺得自己大個啦？我已經大個啦，你唔好當我係細路仔啊，係咪？大個我單手揸碗都得噶啦，唔使雙手咁樣。但係你有陣時真係對住啲屋企人就唔知。硬係有種無名嘅火咧，你對住出邊啲人冇啊，但對住屋企人就有。我自己就係啲咁嘅人，但我覺得呢樣嘢係唔好嘅，但係就應該係要控制嘅。但係有陣時一見到咧就控制唔到，我就有呢個問題。咁我就都我就唔係好肯定個原因啦，就可能唔知係唔係因為太熟啦，就或者係太親密啦，就好容易展露一啲真本性。我就有呢個問題，我就想。我好奇問下你，你會唔會有呢啲嘢？唔係我嗱，因為你屋企人咁好相處得咁好啊，你哋嗱，我單純覺得咧，唔係都有唔好嘅時候嘅，咁但係我啊單純覺得咧，即係你嗰種諗法，我唔知講得啱唔啱啦。我覺得就係因為咧，即係我哋都成年啦，我哋都大人啦，總有種感覺係唔想繼續俾人指指點點嘅，都仲係即係想自己去 control 翻自己嘅生活。即係我已經大個啦，我識得點揸筷子成啦，我識得點樣行去開門成啦，我行過棘唔棘到啲嘢，你又到你講嘅，又要你講嘅，點解你係咁講嘅？我中意棘㗎，咪係咯，即係我行過我棘到，我知道個後果，我而家呢個年紀我可以承受得到啊，使唔使係咁講啊？即係你可能會有，我唔知啊，你會唔會有咁嘅感覺嘅？係咁，但係咧。我自己就都係嗰句啦，我覺得你做大人冇人管你，基本上呢，你而家每一日都係你一返出去做嘢，去到度，而家咁多個人都細過你嘅時候，你全日都已經係咁樣噶啦。咁何不你既然返到你父母嘅環境底下，你做返一個普通啲咁嘅僆仔又有幾大所謂呢？你出到去都係管翻人，又或者出到去都同人哋炒孖擦蟹㗎啦。係，就不如唔好喺呢啲時候同老豆老母炒孖擦蟹。所以就翻到屋企就你就覺得應該調整下心態啦。係啦，始終都係佢阿爸阿媽咁。係，佢都話慣咗你㗎啦。其實佢都係嗰句，都係出於關心，即係。驚你個衰仔棘死啊咁樣啊！你唔好踢啲嘢啊！應該話冇乜所謂咯，聽慣咗。如果突然間有日聽唔到啊，仲唔慣添，我覺得。咁所以你其實你聽到嘅時候，你都即刻會收斂嘅，即係我唔會話即刻爆。唔係㗎，都爆嘅。有時個人煩躁啲嘅時候，都會扮翻轉頭㗎。不過但係大部分時間都係覺得。O.K. 啊，冇乜所謂嘅，係啊，都慣咗啦。所以即係其實嗰個嘢其實都係好 common 嘅，即係其實個個都會咁，即係一對住屋企人就唔知硬係有少少嫌，即係一定係細個成日聽啲人講啊，聽到阿媽講啲咩就覺得哇好煩啊，咁樣又叫我飲湯咁樣咧，呢啲咧，咁我諗應該係咪普遍都會有啦，即係唔係淨係我？唔係我唔知啊，咁我問下你啦，你係覺得？點解呢？即係你可能一個成長嘅關係，會唔會關喺你成長嘅歷程之中，令到你而家對住阿爸阿媽會有種咁嘅感覺？關唔關事啊？你可唔可以分享下？即係你意思，我成長嘅歷程會唔會有啲咩影響到我，令到你而家對住佢哋嘅時候，會有種咁嘅燥燥地底嘅感覺？其實我覺得由細到大都有呢感覺嘅。但係我又唔知關唔關乎於即係硬係有一把聲音喺度，咦我啊，或者叫你做呢樣做嗰樣啊。始終人唔係即係唔係咁中意俾人哋控制啊，指指點點啊，仲要成日都會啊咁樣。又或者可能真係嗰個關係太親密咧，你覺得？即係對住出邊做嘢，或者對住可能我讀書啊，出邊已經好大壓力啊，即係嗰啲嘢已經撳得好犀利。你平時喺出邊環境你唔敢發泄啦，甚至乎出嚟做嘢，哇，俾個老細又鬧啊，做得唔好啊咁樣。咁呢啲嘢你都係撳住啊嘛，你保住份工，你冇理由即係鬧翻個老細噶嘛，你好煩啊嘛，你唔可以噶嘛。咁去到翻到屋企呢啲嘢啦，最親密嘅人就忍唔住啦，就喺最親密嘅人面前度爆啦。就因為你知道。我媽唔會走噶嘛，佢唔會話唔俾我翻嚟啊，唔會話唔俾份工我做咁樣噶嘛，咁就會喺呢啲位置度發泄啦。咁當然呢件事都係唔好嘅，但係我就覺得似係呢啲嘅影響會令到對住最親密嘅人啊，對身邊嘅人啊，硬係會好似有機會發泄啊，就會可能對出邊其實都有嗰種無名火，但係做唔到呢樣嘢，唯有留翻屋企做咁樣。
都會嘅，都會嘅。但係我自己嘅方式就係我翻去會同佢哋一齊呻咯，即係我未必係將佢發喺佢哋身上，我係會話俾佢哋聽呻話我今日發生咗咩事啊，即係譬如有啲咩我好唔老禮啊，會同佢哋講下，等佢哋聽下，睇下有冇啲咩即係 support 下自己啊，各樣嘢咁樣咯。即係就算我燥底極，其實個脾氣就唔會係發落佢哋度咯，係會係相對上係話俾佢哋聽，哇！今日嗰單嘢真係好猛啊，點咁樣講。咁我覺得呢樣其實係幾好，因為你通常都唔會想將出邊啲嘢或者係翻工啲嘢、讀書啲嘢同阿媽阿爸講啊嘛。即係我諗普遍嘅人都少會咁樣做嘅。咁我覺得咁樣其實係幾好嘅。但係因為通常你有個諗法啊嘛，就我同你哋兩個講啊，你兩個都唔明㗎啦。即係我講多無謂啦，你咪叫我努力做嘢，咪叫我你唔。老細叫你做咩，你咪做咩咯，或者係出邊啲人對你係咁差㗎啦，你自己改變下心態。你會咁樣諗，或者擔心阿爸媽可能咁樣答你啊，或者屋企人咁樣答你㗎嘛。所以我覺得其實好似你咁樣係幾健康嘅。咁其實你阿爸媽咁通常係好正面回應你啊，即係聽啊。我覺得應該係咁講。我覺得我由細到大有種感覺就係佢哋都好肯聽我講嘢。係。即係好願意，即係譬如每日翻到去都願意有時間係即係可能坐低，可能聽我講今日有咩事發生。即係就算其實明都唔明我係做緊乜嘢啊，或者喺學校乜嘢啊，都聽下咁樣。係啊，咁樣所以先至即係營造到有個感覺係，我會好唔介意去同佢講每一樣嘢咯。咁當然喺大個嘅歷程當中，可能有啲嘢係即係自己。永遠都係想收埋喺心底嘅秘密啊，或者自己先至會同自己溝通嘅一啲嘢呢，咁可能都未必會同佢哋講啦。但係基本上大部分嘅情況都係形成到我係好願意去同佢哋溝通嘅。咁呢種嘢，我覺得係對於一個人去控制心理狀態係都幾緊要咯。即係如果咁樣聽咁講啦，其實係咪少？即係如果你成長嘅階段，係咪你屋企人或者即係爸爸媽媽係咪少聽你講嘢？少會同你溝通咧？我覺得都少機會溝通嘅，同埋大家都好少聽大家講嘢。可唔可以講下係具體情況係點樣咧？我諗就係我啱啱所講嘅就係，你想講或者有啲嘢要講，但係你又覺得講咗出嚟，未必係一個好正面嘅。有冇具體例子？即係譬如我咁樣問你啦，可能唔好講到中學啦。小學咁樣啦，你有冇印象？可能你翻到去想同啲屋企人講嘢，有冇發生過啲咩故事？有冇具體可以講啊？我諗我係由細到大咧都係比較自閉嘅，就真係我直頭係想去講嘅諗法。佢哋唔問嘅，佢哋即係直頭唔問你翻到嚟，直頭唔問你，喂，今日發生過咩事啊？咁樣冇問係嘛？其實都真係好少啊，即係一嚟佢哋又唔會問啦，二嚟我細個其實我自己都少講嘢，就都幾孤僻嘅，咁同埋就沉迷於啲網絡世界啦，咁翻到去就開機打機，咁望住就金睛火眼，即係食飯，我食飯等陣咁樣打多兩嘢，跟住你食住先，好快出嚟咁樣，咁基本上食嘢又自己食飯，即係好我就真係好少會同屋企人溝通。所以一嚟佢哋都冇問啦，即係可能有問，我自己都唔記得咗啦，冇放喺心啦，因為可能我個腦裏邊已經喺個網絡世界度啦。咁跟住自己都唔係一個中意講嘢或者係願意發表自己嘅人，咁所以真係完全冇乜點樣溝通，好少。掛住想行網係咁啊！細個少嘅，係啦，細個真係網絡世界咁樣，喺個武俠世界裏邊喺度打滾咗好幾十年多。即係嗰啲話咧，你贏到一招，我就除一件衫咁樣啊！我爆開衫同佢打咁樣嘅，就唔使佢叫我除，爆開衫同佢打嘅。咁就係好少。你有冇試過有啲 moment 係譬如可能你翻學有啲唔如意，或者有啲好開心嘅嘢，翻到屋企，哇！真係好想揾人講下喎，真係想同屋企人講下喎。有冇試過係都係冇嘅？哇！真係都係真係好少，即係有當然有一啲哇好開心嘅時間，好想分享啊，或者有啲嘢哇好叻啊，好想人分享，但係通常好似啱啱講，你得到嘅 feedback 係會點咧？我冇試過真係同屋企人分享，即係但係我因為都好似我講話去旅行嗰個 priority 咁啦，我係先會想同啲 friend 分享先多，
即係會同佢哋講，即係好似會覺得啊啲 friend 明你多啲，即係嗰種喜悅啊，即係跑步攞咗個獎喎咁樣啊，即係。就你會想同 friend 分享多啲，即係佢會覺得哇你好犀利喎，我都跑唔到喎咁樣，即係你覺得同 friend 分享會開心過同屋企人分享，因為可能覺得佢哋唔明或者你喺嗰度攞唔到個優越感，我唔知道，但係我自己就真係好少，所以你啱啱咁樣講，你哋嗰個相處方式其實我係幾羨慕嘅。不過嗰樣嘢係我覺得溝通都係雙向嘅，即係我自己都要花啲 effort 去維係去做。不過我都係咁講啦，你細路仔冇得話你花唔花 effort 嘅，有時即係你根本你都一嚟你又唔識分，同埋你嗰份力量又真係冇咁大嘅。講真，即係你翻到屋企好多時就係可能怕即係潑冷水啊，或者各樣嘢。頭先講啊，可能我好開心想分享一件事咧，咁但係屋企人就同你講喂，等陣先講啊，我好忙啊，整緊啲嘢啊，或者係你跑步攞咗個金牌，學業為重啊，你跑步攞個金牌，你有冇記得啱我可唔可以跑到有飯食？你好似非洲嗰啲跑到可以攞個金牌攞獎啊，做代言人咁啊得啫咁樣。你會咁樣嘅，會咁樣嘅。我自己諗啫，自己腦補啫，咁就冇真係咁樣講過，未真係試過嘅，OK，未真係試過咁樣講過嘅，係自己諗。唔係我都覺得有段時間係嘅，我有段時間咧都覺得某程度上啦，我都覺得屋企人咧，我睇波，譬如我睇 NBA 或者睇足球啊各樣嘢咧，即係你估自己高比拜仁咩？唔係啊！直頭每一次我都係覺得哇！呢個打波係為安拿為榮譽噶嘛，即係咁樣噶嘛，贏個冠軍翻嚟。跟住咧，即係我老豆咧就第一時間就係喂，梗係哇人工啊！你睇嗰啲年薪啊、周薪啊，第一時間係 focus 呢啲啊，永遠都係 focus 呢啲嘅。只有咁樣咪有得加啊？點樣成啊？即係永遠都唔會講嗰個，即係佢踢嗰個波有冇咩榮譽啊、咩成啊，冇呢啲。咁但係咧又好得意喎，到我而家年紀大咗啲咧。我好明白喎，唔知點解突然之間，即係到時你生咗個仔啦，你都會想講呢啲嘢。唔係我明白嘅，即係我係明白啫，但係唔代表我自己會用呢個方式去同我嘅下一代溝通嘅。我覺得，因為始終大家成長嘅環境或者接收嘅信息都唔同。咁我都慶幸我係明白同理解啊，而家即係咁樣樣咯。咁個溝通又會易啲咯。咁但係喺頭先縱觀頭先咁講啦。你講唔講啊？係咪講塑造呢個問題？你講埋呢個先咯，之後問你咯。即係我就自己覺得係，唔係我真係想講咯，溝通真係好緊要咯。同埋你頭先雙向嗰樣嘢就係究竟邊個有主動，邊個冇主動？其實我覺得父母嚟講係一定係要做主動嗰方。細路仔唔識得 express 嘅。你要教佢先至知道點樣表達自己嘅，好多時，或者你細個嘅時候，你係通常都係模仿噶嘛，即係你好多心理學理論都係即係可能細個嘅時候點樣，即係俾一啲即係嗰啲弗洛伊德講嗰啲啊，即係你會好容易模仿咗你自己同性，即係如果係我哋男仔嘅就會模仿阿爸點做嘢咧，即係例如佢好 cool 嘅，好型唔出聲嘅，咁你就會模仿咗佢，咁我又唔出聲啦，咪就係咯，咪咁先咯，識到我媽。如果你翻到屋企，成家人個個都唔出聲咧，好自然你就唔出聲啦，咪就係，咪即係就係咁咯。我覺得氣氛環境就係。但係到咁當然，我成日都覺得阿爸阿媽咧係即係你做阿爸阿媽係冇得學噶嘛。始終你都係大家生完一個都係第一次做，即係冇人教佢哋都唔識嘅，你唔會話睇到件事學到啊。即係除非你話睇真情咁樣學下叉燒餅點樣教佢個仔咁樣呢啲咁啊另講啦。咁但係其實阿爸阿媽都好難話揾個地方學到點樣做咁，因為好多都會唔識點樣真係做一個好好嘅父母去教佢哋。咁到咗我哋而家大個啦，到我哋懂事啦，有機會啦，咁你有冇？或者你會唔會覺得我應該要主導翻？即係可能佢哋老咗啦，少講嘢，或者好似關係唔係幾好啦。咁我去到呢個年紀，我就不如我同你傾下偈啊，阿爸咁樣，喂出嚟飲個茶咁樣呢啲。我會㗎，你都會嘅，我會㗎。唔係我覺得我已經唔係呢個階段做，我覺得係早幾年之前，即係可能早7-8年之前有一段失業嘅時間，咁真係日日匿喺屋企，我又未 build up 我而家呢樣嘢，咁嘅時候嗰段時間咧，即係日喺屋企又冇嘢做咧，真係捉佢
同我去督波啊，係哇食個咁健康嘢啊！係啊，因為冇啊，你一定係揾啲嘢做㗎啦。即係你唔擔心你你仲對我對你咁樣。你失緊業喎，你唔擔心同阿爸督波嘅時候咧，係阿爸就問你：喂，你揾到嘢做未啊？你唔係都一段時間㗎啦，都即係都已經係去咗一個比較接受嘅地步。即係阿爸接受咗你失業啦。暫時接受啦，係啊，咁冇咪可以嗰啲時間咪溝通下咯，咪傾下偈咯。佢又講下以前啲嘢，我又講下，又喺度聽咯。幾好啊！督波啊，我覺得幾好，係攞嚟傾偈，即係你唔係咁劇烈啊嘛，即係唔會嗰啲喺度打羽毛球啪咁樣。喂，識啲咩好啊？你因為佢又中意督波啊嘛，咁咪係跟佢督波咯。即係投其阿爸所好啦。都係咁樣講啦。係啊咁真係我真係覺得你真係幾健康。咁係你翻你啱啱想講嗰個問題，嗰個塑造嗰樣嘢啦，咁不如就講下。咁你同屋企人講係咁好，而且個溝通又咁健康，你覺得對你而家做嘢或者唔好話真係工作成日咁鬼死咁功利啦，講賺錢講工作啦，或者對你人際關係啊，或者對你生活啊，你覺得即係都係估嘅咧，或者都係覺得嘅啫，即係有啲咩好處或者影響有冇啲？你覺得係好好嘅？我覺得一個最大嘅好處啦，或者令我成長最好嘅地方啦，就係我覺得我已經唔算係一個善於交際或者勇於發表嘅人嘅啦。但係就係因為喺呢個咁嘅環境底下成長呢，喺佢哋兩個嘅嗰種溝通底下成長呢，就令到我覺得自己唔係咁勇於表達啦。都係識得點表達自己嘅，即係都係好識得去講出自己有咩感受啊，或者係即係好似拍片咁樣樣，初一定係唔識點拍嘅，但係都即係講下都係攞翻自己嘅感覺出嚟同觀眾去分享啊，或者講唔同嘅嘢啊，因為就係我好中意去分享我諗啲乜嘢，或者我 feel 到啲乜嘢，呢樣嘢無形之中就係因為以前成日老豆可能老母成日就同我傾偈。係啦，講好多嘢，我覺得呢樣就係令到我可以做到呢行嘅其中一個優勢咯。即係我諗，除咗係溝通覺得會勇於表達咗，我覺得應該對嗰啲信心啊、自信心建立好緊要。即係好似其實好多 content creator 起步，即係都會覺得哎呀，我點樣做得唔得㗎？會唔會冇人睇㗎？即係可能你就會覺得啲即係咪試下咯？即係個信心喺度喂。我咪初頭咪做下啲快片啊咁樣，嗰陣時起家唔理啦，試咗先咯，個信心就喺度就嚟啦咁樣。其實都對嗰個嘢點樣講呢？我覺得某程度上佢哋除咗溝通之外，好識鼓勵嘅都，即係佢哋真係唔似亞洲傳統家庭嘅，真係唔係非洲，即係唔係打壓式，唔係打壓式，唔係非洲，即係唔係打壓式嘅。咁即係都係好鼓勵嘅。咁但係呢。即係都曾經有經歷一個歲月啦，就係佢哋唔知我喺度做乜 Q 嘢，即係你喺屋企喺度剪緊片，係啊，翻譯緊喺度嗌緊，即係話做乜嘢啊？呢啲揾到食嘅咩？哎呀，正正經經揾份工啦，咁樣係有呢啲 moment 嘅。你話阿爸阿媽等我四五年後，我而家俾你睇下我揾唔揾到食，唔需要講都冇講，唔使講，你睇到嗰啲 moment 咧就好倔強噶啦。我一定要做到，我就做到噶啦！做到之後呢，而家就大家都轉變晒個心態啦，即刻就佢哋都轉變晒。但係都即係感謝阿爸阿媽嘅，即係嗰種信心點樣幫助到你啊？溝通嗰樣嘢對你而家即係可能出嚟，我要同大家交際。我覺得就即係好壞參半，係咪要好壞參半呢？即係鼓勵與壓力同時間都有俾到咯。係啊，即係咁樣樣。如果你係單純嘅壓力嘅話呢，就會。都好濕滯嘅，因為好多家庭都係咁嘅樣。咁但係啱啱又有啲鼓勵，又有啲壓力，咁就變咗平衡咗 balance 咗。咁我人生就比較 balance。就創造咗而家 QFG。係啦，冇錯，就有啲 balance。因為我自己就我真係好似啱啱講啦，我不嬲都少講嘢嘅，同屋企人都少溝通嘅，即係就沉迷於網絡世界啦。唔係你係咪更加認清自己係因為你去咗學戲？之後你更加認清自己係唔係好中意表達自己嘅人？我覺得學戲係真係幾能夠認識多啲自己嘅，因為當你要代入個角色啦，即係例如我唔講嘢，我要代入個講嘢嘅角色，你會發現好困難，因為我係唔講嘢嘅，但係個角色咁多嘢講，我講嘅時候好唔舒服喎咁樣，咁你就會發現同埋當你一個真係想做
演員或者你想投入唔同角色嘅時候，你發現你係真係要抌低一啲自己嘅習慣啊，或者一啲你平時都係咁，但係個角色唔係咁喎，咁你唯有嘗試去適應個角色啦。咁你就會揾到好多自己一啲一直以嚟嘅生活嘅問題，或者一啲唔好話問題啦，即係可能習慣。咁你會發現其實我一直以嚟都係好似好孤僻喎，唔係好講嘢喎，即係好似對啲咩嘢都因為你唔表達就會撳住咗自己啲感受啦。咁你從而撳得多慣咗撳，你就會開始對個世界都會好盲目啊！即係啲人鬧你話，係咁噶啦，出到嚟啊，如果俾人話噶啦，即係對住老細鬧你係應份噶啦，鬧完你咪做咯，最多話做幾多啊，自己話事咁樣咯。咁跟住你撳咗好多嘢，你就會發現其實收埋咗好多壓力啊、感受啊。但係其實嗰樣嘢係好唔健康噶嘛，即係影響你好多嘢。即係你習慣咗係咁啊變咗到你大個啦，你真係想同屋企人溝通啦，你都冇嗰個能力或者冇嗰個。你要行出好大步啊，你先可以去嘗試同屋企人溝通啊，甚至乎可能唔好話屋企人啦，即係出邊社交啊，或者可能係同身邊朋友傾偈啊，咁其實你都冇咩好講啊，你會發現你冇咩好表達，因為好多嘢都係逆來順受啦，都係咁噶啦，有咩好講啫？個個都係咁噶啦，咁。一嚟你自己如果有壓力，你都輸唔到壓，你同唔到人講，因為你唔講，你啲壓力就收埋喺自己度，即係你發泄唔到啊，又或者你又會覺得人哋唔明啊，就會積住好多嘢，從而又會可能好多病啊、都市病啊嗰啲嘢，即係而家都會有好多人有抑鬱啊咁樣，之類。其實我會覺得對嗰個健康係唔係幾好嘅，同埋你都真係會覺得同人相處你真係冇咩好講咁樣。都會即係從而就會影響你講嘢都講唔到啊！我覺得喺我同你呢個對話之中呢，我發現我同你就係兩種都係好典型嘅家庭。咩呢？即係一種就係香港社會好典型，大家唔係好少溝通嘅家庭；一種就係好典型好多溝通嘅家庭。咁所以我啊想問啦，喺你嘅心目中，對你嚟講一個理想嘅家庭係點？其實即係如果你自己有個諗法，其實我啱啱聽你咁講，我覺得你嘅家庭關係係對我嚟講，我覺得係幾理想嘅，即係你可以盡情表達你出邊工作嘅壓力啊，或者係工作唔好話壓力啦，即係其實我覺得唔應該成日話 focus 喺壓力嘅，即係可能你有開心啊，或者我做嗰單大生意啊，或者我最近有個收到好大份 bonus 啊，咁樣不如食餐飯啊，即係你可以表達俾你屋企人聽，跟住你屋企人又好。好反應嘅，好回應啊！就覺得哇叻仔喎咁樣，喂繼續努力啦，喂食飯梗係好啦，咁啊又唔使次你請咁我請咁呢啲好雙向嘅溝通啊，甚至乎真係好似阿媽話唔開心啊，佢會話唉唔緊要啦，再努力啦。咁當然唔係個個阿爸阿媽都會咁樣做，或者其實有陣時你閱讀下阿爸阿媽，佢可能話即係你辭職喎，或者失業喎，可能會鬧你，但係其實可能佢背後都係其實係出於一份擔心，即係覺得你咁樣會唔會食唔到餐飽飯㗎？會唔會又瘦啦咁樣？其實佢背後都係出於擔心。咁如果你話真係一個我覺得好理想，其實有一種咁嘅溝通咧，就已經好夠。但係有陣時可能好似我啱啱都講過話，阿爸阿媽佢未必真係好識呢樣嘢啦。咁好似到咗我哋呢個年紀，其實你有一個能力去扭轉改變呢個關係咁樣。其實真係在乎於你肯唔肯踏出嗰一步，即係其實我翻到去，其實你話事嘅，即係我翻到去或者即係如果我好似我咁自己唔係同阿爸阿媽一齊住，咪打個電話，就算話唔好約出嚟傾兩句，即係話哇最近工作唔係幾順利喎咁樣，喂阿爸阿媽你點啊？喂最近又話啲糖尿高咗啊咁。出嚟食個飯，不如食啲好啲嘅嘢啦，即係唔好食啲咁高糖嘅嘢啦，咁我請啦咁樣。其實呢啲我覺得都已經好夠。你會唔會而家係喺呢度諗住噏晒佢咁樣，有機會聽到就聽到，聽唔到就聽唔到，跟住到自己現實嗰陣時就全部吞晒。冇講過。咁啊唔係幾好啊嘛，應該就呢啲嘢唔好喺而家講，係嘛？抄低先，然之後翻到去就同阿爸阿媽講，即係留住女咁。阿爸阿媽咁又唔使留住女嘅，正常嘅啫，拍戲咩？嗱咁。
翻拍戲先啦。咁嗱，咁啱啱講到啦，你問我理想家庭，因為我自己啱啱聽完你咁講，或者我見到出邊啲人啦，即係我就覺得有一種咁雙向嘅溝通，其實已經好好。咁當你已經有呢種咁雙向嘅溝通，你又會唔會有多啲睇法，覺得或者你講呢個雙向溝通都唔係幾好啊？或者話除咗呢個雙向溝通之外，我覺得仲有啲乜嘢係好啲咧？甚至乎好似啱啱我哋講，人大咗啦，有啲嘢好多嘢即係唔一定係阿爸媽做啦，我哋可以主導噶嘛。你又可以做啲乜嘢？令到個關係更好啊！甚至乎真係咯，好似你咁，我去下旅行咁樣，其實幾好咁樣。唔係我自己覺得啊，係要傾多啲偈咯。同埋多啲陪伴咯，即係如果我覺得更即係要再自己去做多啲嘅話，咁但係另一樣嘢就係我有時我會好覺得即係如果一個家庭啦，其實我覺得我已經係好幸福㗎，好幸福㗎啦，即係因為大家有交流啦，同埋係好平衡，係又同時間有壓力啦，唔係單方面嘅溺愛啊，即係覺得得㗎啦，有乜嘢對你好啊，聽完啊又唔會俾壓力你啊，唔係又會俾到啲壓力你嘅，兩樣都有好平衡就係最好嘅，我自己覺得都真係。不過另一樣嘢我就係覺得即係點講咧？會呢種感覺會令到我個 bonus 嘅諗法就係會更加令我好期待。如果到我自己組織嘅一個家庭嘅時候，又會唔會係咁樣呢？即係會有個憧憬咯，即係會令到我。所以其實係咪即係我啱啱就喺度問我哋去咗呢個年紀啦，開始會諗翻轉頭係咪應該陪到啲阿爸媽？有冇一個因素其實就係因為我哋好似嚟緊都要做咯，做嘅時候都唔想好似令到件事好差喎，跟住就會諗我都想個仔女遲啲點樣對我，咁我到呢刻我又反省啦，好似之前爭啲喎，就會想做多啲。你覺得？係咪都彌補自己嘅未來係嘛？係嘛？創造未來係嘛？創造自己嘅過去冇用㗎啦，冇得救㗎啦！你都係唔係你都係慳翻啦。有冇啲咁嘅諗法先？即係你啱啱講到你話我嚟緊，可能唔係我有憧憬，我有期待但係都唔係呢種諗法㗎啦。因為如果你咁講嘅話咧，又引申到已經去到下一個 topic 㗎咯。我覺得就係關於照顧孩子嘅，應該又係下一個 topic。咁就我哋唔好講到咁遠先，咁講翻啱啱，其實即係有少少都近嘅，即係啱啱就講到我哋可以做啲咩啦。咁我覺得即係其實嗰樣嘢係父母同我哋大家都可以做嘅。即係例如我真係我有一個好深刻嘅印象，即係都幾羨慕，即係上到去即係阿 Burger 嘅屋企度睇波啦。即係講起啲球隊，咁當然啦，你阿爸都好中意睇波，即係你會好熟悉啦。連你阿媽都講得出啲球星名啊！哇，朗拿度咁啊，腳法幾好啊 ，fit 咗喎，早排成日會搭低啊，而家幾穩陣咁啊！即係佢都會，即係可能佢自己都中意呢樣嘢啦，就會去了解啦。咁就算唔中意，可能佢都未必中意嘅，但係佢哋都會嘗試去了解，等同你溝通之間都會多咗橋樑，又或者好似你咁，你又未必好中意督波啦，但係你知道你阿爸好中意督波，咁咪約佢去督波，即係大家都會花一啲effort 去想大家都有多啲橋樑去溝通，即係我覺得呢個除咗係溝通之外，就大家都會做多啲嘢，為咗可以同個仔多啲交流啊，即係睇波嘅時候唔單止餵阿 BB 仔食薯片啊，仲會話仲會話哇朗拿度隻腳同你一樣咁粗喎咩？你要粗多啲腳啦咁樣。唔係，我覺得真係最緊要係個交流嘅啫，因為其實有好多嘢唔需要話特別，你係咪學識？即係一個家庭啦，我覺得你頭先就係諗一樣嘢，就係話哇，我都唔知點樣第時我如果要組織個家庭，我點樣去帶住我嘅小朋友啊，或者我應該點樣做啊，識唔識做啊？其實最簡單即係兩個字咯，你頭先講咗交流咯，真係溝通咯。到你他日，或者到我他日，如果真係組織個家庭嘅時候，好緊要嘅嘢就係咩都要攞出嚟講。即係佢，你又要問佢，佢又肯同你講，你又肯同佢講，大家形成咗一個好 strong 嘅溝通嘅時候，其實你唔使識得學點樣去做父母，或者識得點樣學去做仔女，
你最緊要識得學就係識得點表達。即係好簡單就係去到嗰樣嘢，即係我都唔使話知道，即係啲球隊裏邊有咩球星，即係其實你肯講，即係或者你肯聽，即係我阿仔最近工作點啊咁樣就好似你啱啱咁，有同事又會有啲壓力，又唔係淨係溺愛，又會鼓勵，即係好容易你啱啱講話溺愛咁都會。佢就會覺得阿爸阿媽錫我，就會開始可能太高嘅信心啊，就會令到其實都唔係咁好，又或者太溺愛啊，就會變到好似做咩都已經有人愛啦，我都唔使做多啲咁樣之類，其實都唔係一個好好嘅影響。咁反而你咁樣兩樣都有，甚至話聽，其實你講下聽下，即係你肯表達下，大家都肯表達，大家都互相聆聽，其實已經係好好啦。唔係係啊，我想係咯，我想講多即係其實我都叫最尾啦，我都想即係深噏一下啦。其實就係頭先就係我發覺而家咧，可能好多人要去上啲咩堂啊，唔係即係我發覺而家好多人可能想去上啲咩堂啊，上啲咩班啊，就係學做人媽媽啊，或者去睇啲咩書啊，話一個屋企啊點樣溝通啊，各樣嘢成啊。其實我真係覺得最緊要係唔需要學點樣做，你大家肯你一句我一句，有咩 OK 又好，唔 OK 又好，肯講出嚟。你有感受話俾我聽，我有感受話俾你聽。總之肯溝通，咩都解決得到。就係你講嗰樣嘢。我覺得都要學習下，或者去試下去理解嘅，因為好容易係理解又係好似你話你一句我一句，即係其實好容易就嘈交啊！你一句，阿仔一句，跟住你再放多一句，阿仔就話：咁唔係話你講嘢啦，唔係話串鳩你，大佬。唔係咁有陣時，因為大家就未必有一種互相理解啊嘛。即係阿仔又會覺得阿媽你好煩啊，咁我自己真係有注意啦。但係其實佢即係好似啱啱我哋講嗰個理解就係，我知道阿媽擔心我，想知道我而家做緊啲咩，而阿媽又會知道，阿仔想講啲咩，或者佢有啲咩唔想講，或者有啲咩會令到好大壓力啊？我點樣去問佢，或者點樣去聽，或者點樣令佢講多啲，或者佢唔想講，唔緊要，下次再講，或者係點樣鼓勵佢講。咁我覺得呢樣嘢其實如果肯去學，我都覺得係一件好事嚟嘅。即係其實溝通都唔係一件咁容易嘅事嘅，即係你要學習互相理解啊，互相聆聽啊，或者你要知道佢。唔好話 exactly 知佢諗咩啦，但係你要理解佢，其實都係一件好困難嘅事。係嗱，而家有個機會啦，係俾你同爸爸媽媽喺大氣電波裏邊。係啊，你而家想同佢哋講啲咩啊？我會話爸爸媽媽，我嚟緊會多啲約你食飯。哇！不得了，不得了，眼泛淚光啊！眼泛淚光啊！孝子啊！我就日日都同佢哋食飯，我有咩翻去先講？你又好啦。冇啊！咁我哋今日 O 唔 OK 啊？你有冇嘢想總結下？我諗要講嘅都講晒。我諗總結就係都想大家 share 下我哋講嘅嘢，會唔會？唔係，我應該問翻先。你不如聽完今集，你真係捱到呢一個位啊，聽晒啦。不如你好好諗下，你而家有啲咩好想同你嘅爸爸媽媽講翻聲？抄低佢。係啦，抄低佢，跟住唔好淨係抄低佢，仲有即係有機會嘅，大家都健康健在嘅，即刻去話俾佢聽，講俾佢聽。或者係因為我哋嗰個乜都 up 嘅原意就係想，大家都研究下嘢，大家都改進下關係，係啦，改進下心態，改進下心情，令到個生活好啲。即係如果你睇到呢咁唔好彩睇到呢一度，咁你都可以留言講，喂，我哋啱啱就講話就係溝通啊、理解啊、了解下佢啊。你覺得有咩可以更好啊？係啦，或者睇留意下啲球星啊，你覺得有啲咩更加好，可以教下我哋嘅方法。咁大家研究下 share。Spotify 係可以留言嘅，係啊 ，YouTube 都可以留言嘅。我遲下都會擺埋上 YouTube 將條片。係咯，咁就大家一齊研究下，大家都 up 下咯。係啊，係咁先。好，下次見，拜拜。